testing， 睇下收音得好唔好？好啦，我哋今日咧就嚟開箱呢個好近 Hornsby 嘅 Corsland Reserve Campsite 啊！咁咧，我哋一路揸車，你見到啦，成條咧都係油柏路，一路揸車嚟到呢度停低之後咧，就可以行入去個 campsite 度啦。咁呢個 campsite 咧最大嘅好處咧就係近啦，近市區啊，佢離 Hornsby 咧只係17分鐘啫，而且咧全程咧都係油柏路嘅，所以咧就算你冇4驅車啊，或者只有一架普通嘅私家車咧，都相當之適合同方便嘅。咁咧呢個 campsite 如果你講佢最大或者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咧架車冇得喺你個翼隔離㗎，咁所以你要有個拖車咧就係拖嘅。咁啊，另外咧都要 campsite 雖然咧就冇乜袋鼠啊嗰啲動物仔俾你睇下，咁但係雀仔咧都有好多嘅，咁有各種咧相當之餵食嘅雀㗎。嗱，譬如好似呢隻咁啊，呢隻咧等我放大啲俾大家睇下，呢隻咧就係咧出名嘅偷食嘅雀仔啦。你見佢而家咧都已經釘咗啲嘢喺度噶。你而家見到啦，佢都已經釘咗啲嘢喺個嘴嗰度，食緊嘅。所以其實呢度咧都有好多雀睇噶。咁我哋再繼續一路行入去個 campsite 啦。咁呢個咧就日頭咧，其實佢係一個 picnic area 嚟嘅。咁如果你嚟 picnic 咧就唔使錢嘅。咁但係如果話你想喺度過夜咧，咁咧就要去 Hornsby Council 嗰度咧去 book 嘅。咁同埋咧係要俾錢嘅。都唔記得咗幾錢啦，但係唔係太貴嘅啫。我可以將嗰個 booking 嗰個 website 咧擺喺個連結度，咁大家可以入去啦。咁嗱，你都見到啦，呢度咧又有好多嗰啲黃嘴嘅雀㗎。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觀星或者觀鳥其實都可以嘅。咁另外有水龍頭啦，有台啦。咁另外咧呢邊咧其實係條河嚟嘅，一陣間可以影條河俾大家睇下。嗱，呢隻垃圾雀仔相信嚟澳洲住得耐嘅一定見識過佢啦，好出名嘅垃圾雀仔。咁另外呢個就係我哋嘅營啦，係啦。咁同埋咧都有垃圾桶嘅。咁其實咧基本設施咧都好齊全嘅。咁環境都靚嘅，佢係冇劃界或冇劃營區咁大家可以隨便自己揀個地方覺得靚舒服咧就可以紮營噶啦。咁你見到而家咧今日一個普通嘅 weekend 啦，咁咧都已經好多人咧喺度紮營。咁但係紮營嘅話咧，大家記住你哋夜晚啲食物咧一定要擺好啊！如果唔係你朝頭早起身，你就會發覺好多雀仔幫你食緊啲嘢噶啦。咁或者會搞到你啲嘢亂晒嘅。咁呢個係大家一定要注意嘅地方啊！咁夜晚咧，佢其實都睇到星嘅。我哋琴晚開住一個細細地嘅螢火喺度觀星，咁都睇到啲星星嘅，相當之美好嘅。
咁咧，其實呢邊嗰個營地咧就分咗左右兩邊係一個長形嘅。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喺佢嘅馬路嘅盡頭。咁我哋一陣間行完呢邊之後咧，就可以去另外嗰邊度睇下。咁咧呢邊咧，大家見到係有個湖仔嘅，喺溪河間咁樣啦。咁因為前邊啲泥都比較濕啲啊，我就唔行埋去影啦。行翻出嚟先。咁咧，我聞説咧呢度咧係會比較大風啲嘅，咁所以咧Council 咧都話咧佢唔建議你哋咧喺樹下邊紮營嘅，咁一定要咧距離咧樹好似至少30米啊，咁係防止樹枝跌落嚟砸親你造成意外咁樣嘅。咁所以大家喺揀營地嘅時候都要小心啲，唔好話因為有太陽遮陰咁所以咧就係樹下邊紮營啦。咁呢個 campsite 有啲咩玩咧？咁佢其實好多行山徑咧都會經過呢個 campsite 嘅。咁如果大家中意行山嘅咧，就可以紮低個營之後咧，就去行翻個山。咁行完山咧，跟住夜晚翻嚟咧就食嘢噶啦。嗱，我哋而家話咁快就到咗一個行山徑嘅入口啦。我哋可以去個行山徑入口嗰度睇一睇。就係呢度啦。咁你見佢咧，其實都真係鋪得好靚嘅。咁佢有400米咧，就算你係輪椅嗰啲人士咧，你都可以行嘅。咁你大家睇到呢度咧，呢度咧就係主要有4條行山徑咁經過嘅。咁就係悉隨尊便，睇下你想行近啲啊定遠啲啦。好。咁睇完行山徑入口之後咧，我哋繼續睇翻個 campsite 先。呢度就已經差唔多去到個 campsite 嘅盡頭噶啦。好嗱，呢度咧，我哋就可以行落去河邊啦。咁喺夏天嗰時候，大家如果有興趣游水嘅話咧，就記住去 Council 嗰度睇一睇啲水質啦。咁睇下適唔適合游水啦。通常咧，如果落完雨之後嗰幾日咧，咁Council可能都會唔建議游水嘅。咁大家驚嘅，咁記住 check 清楚啦。水質許可咧，咁先至游啦。哇！咁快就已經嚟到河邊啦。
咁啊，大家中意嘅都可以喺呢度釣魚嘅喎。其實好多人都喺呢度釣魚啦，獨木舟啦，係啦，咁樣呢邊啦，其實都好靚㗎。而家朝頭早，哇！見唔見條魚彈咗上嚟啊？唔知大家影唔影到？哇！有彈喎，再影多一陣睇會唔會捉到先。係啊，唔彈上嚟啊，咁啊冇辦法啦。係咪好靚咧？我都覺得呢個景幾滿意嘅。好啦，我哋就咁啊，繼續向前行啦。咁啊，前邊咧就有一個廁所嘅。咁啊，廁所細細地啦。咁啊，好似男女廁各兩格咁樣嘅。咁啊，乾淨啦。只係得好基本嘅設施嘅啫，咁但係起碼都係 flash toilet 嚟嘅。咁啊，冇涼沖嘅，呢度只係得有廁所嘅啫，就係冇涼沖嘅。大家就如果一定要沖涼嘅話咧，就要自己帶設施啦。呢個就係一個簡陋嘅廁所啦。好，咁我哋呢一邊咧，除咗呢個廁所前邊，大家見唔見有兩個亭啊？係前邊嗰兩個亭咧，就係都可以 book 嘅。咁但係又係要另外俾錢嘅。咁大概10幾人到啦。如果大家真係好大班人咧，又係有相有個台用嘅話咧，咁大家記住就去 cancel 個細道北蘭。好啦，呢一邊嘅 campsite 咧就嚟到呢度啦。等我行翻出去停車場，帶你哋去另外一邊嘅 campsite 先。好啦，話咁快又嚟到個停車場位啦。咁我哋沿住停車場一路行落去咧，就可以去到另一個 campsite 噶啦。咁唔係，即係唔係另一個 campsite，即係另一邊嘅 campsite。咁我諗呢度大概都要行10零分鐘嘅。咁當我去到另外嗰邊嘅時候，再拍俾大家睇啦。嗱，有啲人唔想搬嘅話咧，或者唔想搬咁辛苦嘅話咧，直接就喺呢啲停車場卡泊位咁隔離就紮個營，咁就唔使搬得咁辛苦啦。基本上你架車都喺你個營地嘅隔離，咁都唔錯嘅。哇！呢個地方都唔錯喎。嗱，前邊咧呢度可以泊車，係咪先？跟住另外呢度咧就已經有笪地方，都幾大下嘅。咁紮個，如果細細地嘅，可能紮2、3個都冇乜問題嘅。而最主要咧就係條河啊，條河就喺呢個營地隔離啫。哇！如果你要爬艇釣魚咁真係超方便啦！你睇，哇，咁容易就出到去個河邊啦！呢個位真係唔錯噃，下次可以諗一諗呢一個位。呢一個位咧，唯一問題就係冇水啦，同埋冇台啦。但係去河邊就係近嘅，好似啲家人咁啊，
係咪都唔錯？好，我哋再繼續行先。好啦，我哋咁話咁快又嚟到另外一邊啦。咁啊，睇下呢邊有啲咩先，呢邊我都未嚟過啊。嗱，我哋車路就喺呢度兜落嚟嘅，係啦。我哋呢度 reserve 有個牌啊，我哋睇下先。我哋就啱啱去咗北邊，係啦，睇咗北邊。而家咧就落嚟睇下南邊呢一邊啦。嗱，又見到條河啦，對面就係青年旅社。南邊呢度咧就有個細細地嘅秋千位。有個秋千，唔知大家見唔見到？一陣我哋行埋去，有小朋友佢就可以喺呢度秋千度玩。好多鴨鵝，呢啲係飛鴨啊，識得飛嘅。好，繼續行先。南邊呢度個空位啊大啲喎，中間有個大草地，幾多人嚟都冇問題啊！個草地大到，又有幾張台啦，呢度有個燒烤爐添。亦都有個水喉陣，呢度有個觀景嘅 platform，我哋去睇下先。視野都好窄嘅，俾啲樹木遮住晒個景啊！基本上睇唔到。呢張凳仔，
呢邊又有燒烤爐，北邊嗰邊就冇。而嗰邊有條行山徑，一陣啊，我哋又出去行下啦。呢度又有另一個廁所，呢個廁所大啲，有4格廁所咁多嘅，男女各4人，同埋有個殘廁好似，係啦，就唔似嗰邊個廁所咁細格。好啦。洗手盤都至正好多，出邊有個正式洗手盤。呢邊都有個行山徑，似乎，但係佢就冇指示牌食住行去邊嘅。係啦，大家見到有條行山徑，我就唔影啦，我翻轉頭去睇下對面嗰條先。我對於對面嗰條比較有啲興趣。呢度啦，我哋睇下出邊有啲咩先，可能都係一個觀景台嚟啫。係啦，可以睇得條河比較清楚啦。好啦，今日呢個Camp 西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大家。